裝，仲戴住鑽石戒指。咁殷嘉麗今日交咗啲咩俾你？唉，衛斯理，放過我啦！如果我乜嘢都講晒俾你聽，我咪一樣會死。咁啊，貴客是你啦，星。不過我認為咧，你都係老老實實話俾我聽好啲。如果你同我合作，起碼咧你就多幾個鐘頭命，係咪啊？好啦好啦，得啦嗱，頭先佢又交咗呢樣嘢俾我，咩嚟㗎？俾粒樓我，又想玩咩花神啊？冇㗎，呢粒樓係殷嘉麗頭先交俾我㗎。你睇下，粒樓係有機關㗎。有機關？嗱，你粒樓可以擰得開㗎。嗱，你睇。係噃，裏邊嗰啲係咩嚟？哦，呢種係